怡保提醒您，请坐好扶稳，前面罗湖体。地王大廈，對面就係萬象城啦，大劇院站呢度係。原本買麵包嘅鋪頭，地王大廈連住地鐵嘅就開咗個茶顏悅色，有人排隊喎，第一間啊呢度，犀利。好怕牌啊！反正丑丑的。音響嘅喎。呢度個冷氣，不過有架車幫你擺低幾兩，都唔知幾兩。我行下先，幾得意？買差唔多啫。波士頓龍蟹199，呢個係梭子蟹。老虎斑，佢老虎斑都係79蚊。好大條嘅，鮑魚呢個啊好少，大鮑魚19.9一隻哇，398哦500 gram 啊，好新鮮嘅。呢個帶子啊，隻帶子，呢啲係鮑，有沙白29.9，海螺花甲138，海螺89，沙白29，東星斑298，特大鮑魚59，鮑魚12.9，小青龍168，咩蟹？梭有唔打得嘅，未到24小時，起碼條一條。川幾啊？ 3000，有哇呢到啊，全部都啲嗱呢只貴，呢只好嘢，你唔知？喂呢支啊嗱喂，一般嘢，呢啲5、6千，貴州茅呢支貴州啊，都係貴州啊呢啲。呢個係英國嘅，咁得意嘅，意大利、日本、希臘，好多呢個哈馬ham，仲有好多，有魚子醬，100零蚊盒都有嘅。去核呢，
就39，青橄欖39，應該盒盒都係一樣。跟住有好多芝士啊，40零蚊一嚿咁。呢啲都係40零蚊。9個9呀！斯美特拉華夫杯巧克力味冰淇淋，9個9。你買杯咪呢度？誒有納豆食喎，買個納豆先，食邊個好咧？味噌擔擔麵，有粉絲喎，買粉絲啊！公仔麵，意大利麵，手工嘅啫。哇，好涼！之前係 J-Pan 咖啡嚟，哇，好多人！喂，想去啊？好香喎，但係都可以值得試下，有陣茶香味。而家開多咗好多商鋪，以前好少上嚟3樓行，都要喎。感覺嗰陣好似冇咁多間商鋪開，一開頭。
有大姜、OPPO。咁多人食嘅呢間意大利千層阿西，咦，到咗咯喎，榮耀！過嚟睇下個新產品先嚇，你有冇啊？呢個應該係咯。睇下識唔識用？出嚟。啊！呢度。花旗。这个看着还挺不错的。咁樣就起啦。而家我哋就睇 robot 風就係呢部啦。價錢呢，12GB 內存512，就係9999。16GB 內存一個 TB 呢，就係12999。啊？是 Luna 吗？對啊。你想跟他聊什麼？你可以直接說麥克風。哦，要叫他名字的嗎？叫啥？Yoyo 你好，唔得嘅。你好呀，想聊點什麼？還是有什麼需要幫忙的？今天天氣點啊？深圳羅湖今天天氣中雨轉雷陣雨，26到31攝氏度，空氣優，記得帶傘。雨天路滑，出行注意安全。Board design honor，you know？即係整唔爛嘅係嘛？點叫波子 design 啦？呢個你睇下保時捷，呢個保時捷設計啊！香港未有嘅，即係個成個殼啦都係保時捷嘅。嗱頭先嗰部咧就有一個新朋友叫 Yoyo 咁樣。兩杯靚奶茶，哇夠火候啊！佢啲飯都好食嘅呢間。Turning slow. Sometimes the best days are the ones you know. And I've been chasing things